Hello， 又 Baby Y Y 啊！我想重溫呢，我上年呢都有介紹過好多把風扇，點解又再拍呢？因為我啱啱收到一個呢就非常之細嘅風扇，咁我重溫翻我上年其中之2把，我認為我最中意嘅。咁呢一把呢就喺 Costco 度買啦，呢一把呢就係喺深水埗特賣城度買嘅。呢個就138蚊，呢個就69蚊。個形狀呢就係咁嘅，重溫一下先啊！呢個呢就有得擰㗎。好啦，其實我最主要呢就想介紹一個呢，就係我今次我真係新訂返嚟，好細把，好細把，就係呢一把。我諗大家都會見過呢把最細把嘅風扇。咁其實呢，佢有3種顏色嘅，綠色、粉紅色同埋黑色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呢，因為都訂過好多顏色啦，咁就呢一個顏色我係冇嘅，我就訂咗呢一個淺綠色，真係好細把嘅。咁呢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我喺拼多多度買34蚊，34蚊人民幣嘅。咁如果你喺淘多多度都有得買，差唔多同款都要68蚊。咁如果因為有好多咧，即係譬如長輩啊、長者咧，都未必識用智能手機或者買嘢啊咁樣，其實咧花園街都有得買嘅，係50蚊，50蚊。咁好啦，我試俾大家睇，我呢個新買嘅咁細把嘅風扇，都係有5段嘅。佢一開呢就係40、80、82、160同199嘅。咁有好多呢都係24、6、80咁樣嘅。根據翻唔同廠嘅牌子出嘅，即係嗰啲 number 嗰啲數字啦嚇。咁呢個呢就係第一檔嘅，聽下啲聲先。好，第二檔80嘅。第3檔120嘅，第4檔160嘅。嗱，你發覺佢開始有少少震㗎啦。如果當佢較到最高第5檔嘅199呢，其實佢都係必定會。如果你譬如食飯擺落個台度呢，都會震㗎啦。呢個係199最大嘅。咁呢部機呢就係3000個 AMH 嘅。放落張台，嗱，你會見佢都算幾大聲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喺街度一路拎住佢嘅話，又想細啲嘅，咁不妨都買花布啦，係咪？我喺拼多多買34蚊人民幣。好啦，跟機跟咩呢？依然都係插電線，同埋一個吊繩。咁好啦，咁點解我買呢把呢？就係因為我平時帶啲袋呢，就真係好細嘅，拉返遠啲，斜返少少先。平時呢，如果咁樣呢，呢度都去咗差唔多大半位㗎啦，你會見到。如果我點解要買呢部呢？因為我貪佢真係好細，呢邊啊，咁細嘅啫，一半位。打洞嘅呢，就係咁多啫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個咁細把風扇呢，其實你哋都可以上拼多多啦、淘寶啊，咁就會平啲。其實如果你驚麻煩呢，其實花園街啦、淘多多出邊都有嘅，不過貴少少嘅啫。花園街就50蚊一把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新嘅最細嘅風扇介紹啦。記得訂閱我 Baby Y Y 嘅頻道，你嘅訂閱就係我嘅原動力啦。拜拜。